呢個就係行到出嚟嗰度，就係咁樣噶啦。酒店一轉個彎出嚟，就見到條大馬路過去，就係高島屋。一入去就係心齋橋嘅入口。我哋今日去食早餐。今日係日本黃金週，所以比平時嚟多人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行去餐廳食早餐，就係去我哋次次都最中意去嘅星奶咖啡啦。咁入到嚟之後呢，喺第一個轉彎位轉左就會見到。其實係冇乜其他選擇，因為朝頭早得佢一間開門，咁佢9點先開啦，所以我哋9點3度先開始行落嚟。唯一朝頭早有開門嘅就係啲彈珠店啦。呢度有可口可樂車，跟住轉個彎就見到呢個星奶咖啡。星奶咖啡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去食早餐。有呢個啫喱，我最中意呢個啫喱。我哋睇下個座位係咁樣嘅。早餐嘅餐茶嚟咗啦，咁我飲咖啡啦、奶茶啦，全部係自己落嘅嗰啲奶同埋糖。呢個係以前我叫多士雞蛋3多，呢個係甜嘅。第一個好唔好食？第一個好唔好食？日本嘅藥房有好多公仔嘅，藥房就係咁樣樣㗎啦。日本嗰啲藥房，藥房嘅2樓全部都係玩具。一早經過去咗買褲，喺地鐵站。我哋今次搭千日前線粉紅色線，就係去呢個，再轉車去呢個叫做呢度天神橋跟六丁目，我都未去過啊！我哋而家去緊天神跟橋商店街。頭先喺架車度呢，我哋好細聲講嘢，跟住我隔離嗰個人呢，攞隻手撞我，叫我細聲啲，但係其實我已經好細聲。我哋嚟到呢個站叫做天神橋跟六丁目，跟住就過馬路去揾嗰條商店街，都唔知喺邊。嚟到呢條天神橋跟商店街，一直行幾個站，跟住直行話好似係最長嘅商店街嚟嘅，但係1個小時可以行完。同心齋橋有啲唔同，就係全部啲舊式鋪頭，剪頭髮鋪頭、舊式咖啡室，同埋你睇下好舊式嘅街，好似喺墳墓嗰啲咁舊。有啲賣魚嘅水產鋪頭，一啲好老土嘅日本衫。講多次，呢度係天神橋跟商店街。我哋喺天神橋跟商店街站落車啦，跟住就繼續向前行，就會去到唔同嘅站。一陣去善丁站，最尾係去唔知咩站，跟住喺嗰個站呢，我哋就可以搭翻地鐵去東梅鐵。所以今次呢，就嚟呢度感受下呢條地道嘅商店介紹。你睇下，就係買呢啲嘢啊！哇！我頭先話好老土嗰啲衫，我聽到我媽講話件衫靚，等我過去睇下先。
呢度有啲好舊式嘅理髮店啊，2200，樓上係星奶咖啡室。我哋今朝都係食星奶咖啡。佢喺條街度 WhatsApp 晒俾所有人之後先可以行街。好忙啊！每個人都要 WhatsApp 一次。經過一間鋪頭食明太子炸蝦，個炸蝦好似好靚咁啊！任食嘅，唔係任食㗎嘛？套餐嚟嘅。有一隻呢度叫做天宇商店街，得意嘅貓貓。呢個係餃子屋。有壽司郎，一路直行，丹波屋。一樓就成功啊！一樓就已經中咗啦。繼續一路行去到四丁目嗰度，呢度仍然都係天神橋根商店街。我哋已經行咗一半啦，因為已經係天滿站附近啦。有個好得意嘅賣章魚燒嘅鋪頭，賣章魚燒嘅，跟住隔離有肯德基。聽到肉出，終於見到係咁樣，即係等於香港嘅惠康百佳。因為要去廁所，所以我哋就入咗嚟坐低飲咖啡。有我最中意嘅咖啡啫喱，跟住呢個係蘋果汁。鋪頭其實最主要食牛角包，所以佢有好多好特別嘅牛角包食。嚟到另外一間嘅唔係12蚊店，100円店，有好多文具賣，太多啦實在。不過佢哋而家樓上買緊紙碟。呢間係好舊式嘅 UCC。我哋而家行到天神橋根三丁目。行到呢度啲天氣好好。三丁目呢條街呢，全部都係食嘢多嘅，周圍都係食店。係全日本最長嘅商店街，我哋行咗成個幾2個鐘，都係行咗2/3。不過啲嘢就好特別咯。我哋而家先行到天神橋2。我哋終於行到去最尾嗰度啦。其實1丁目同2丁目呢，基本上啲鋪頭都係執咗，同埋冇乜鋪頭嘅。所以呢，我哋去返3丁目嗰度呢，就搭地鐵去梅田啦。調返轉頭行，由7丁目行到嚟1丁目，行咗2個幾鐘，就係全日本最長嘅商店街啦。途經AEON嘅超級市場。好多唔同嘅嘢，跟住又上到嚟買零食。梗係AEON超級市場。我哋終於行完去埋AEON超級市場，而家喺南深丁個站入去。搭一個站去東梅田就可以去到梅田啦。我哋已經到咗梅田啦，原來行返去三番街係好近嘅。大家認唔認得呢個位呢？
後邊就係阪急百貨啦。話咁快，我哋又嚟到阪急三番街嘅入口。嚟到梅田，我哋去咗 River Cafe， 後邊就係可以望到嗰條河嘅啦。炸雞飯套餐小飯，呢個係豆腐炸魚，仲有呢個係薑汁白魚。好，我哋有3個套餐。佢哋頭先喺呢個位再影翻3年前影嗰張相，跟住呢，我哋頭先唔記得咗行呢邊，所以睇唔到原來呢度咁多嘢食嘅。呢度有好多飯啊、麵啊，同埋呢間餐廳之前都見過，仍然都喺度。頭先話想揾一間有麵有飯食，揾唔到啊！原來全部喺晒呢邊。佢哋而家好忙啊！好忙喺度將自己啲相拼埋一齊 send 俾人。見到呢個位就即係我哋又行去 Kittyland 啦。又嚟到呢個龍貓店、史努比店，跟住隔離就係 Kittyland 啦。史努比店門口，跟住我哋嚟到呢度就係 Kittyland 門口啦。Kittyland 嘅地方，呢度有好多水豚。哇！呢個影，佢話要摸住隻水豚，呢個係 video 嚟嘅。係嚟返呢個士多啤梨蛋糕，同埋呢個係橙生果啫喱橙。呢個係士多啤梨蛋糕，我哋又係嚟返呢一間嗰度食。幾年前又係嚟過呢度，而家又係嚟返呢度食過幾次。睇下呢個幾靚！哇，係香蕉朱古力雪糕巴菲，跟住水果茶，好似檸檬茶喎，其實係檸檬茶嚟㗎嘛，所以俾咗糖你。我哋又嚟返呢間好大間嘅Daiso喺梅田嘅，嚟到門口就記得啦。入到去有幾層，去到邊都係行Daiso其實。係啊，好大間。呢個係燒雞定食，跟住呢一個係燒牛肉定食，跟住第3個呢，就係燒青魚定食。哎呀，原來嚟錯咗，唔係我哋嘅。第3個係燒青魚定食。我哋有3個定食喺度嘅，對面都有3個燒青魚、燒肉即係牛肉，同埋燒雞，仲有啤酒。呢個環境就係咁樣嘅。我哋啱啱就喺呢間食青魚燒魚定食，就係俾佢個燒魚吸引咗，所以入去食啦，都 OK 啦。